過咗東壩鐵絲網就係起步點。我哋需要喺呢個咁陡斜嘅斜坡爬落去，爬落呢度。順源堤壩右邊直落，會有一個天然嘅小平台。行到一身大汗，忍唔住啦，我落水先啦。唉，俾30幾度高溫暴曬一輪後，一下子咁跳入水入邊，嗰種透心涼真係難以言喻啊！喂，你哋換好裝備未啊？哦，我老婆似乎想去嗰邊影嘢喎。好咧，沒問題。等我準備一下先。喺水底以仰望嘅視覺影，滿唔滿意啊？Good。咁我自己就自由活動去啦。呢啲扭曲嘅 H 型弱波石，據講每塊都有25噸重嘅。單做東壩防波堤就用上7000塊啦，全靠佢哋環環相扣，先抵擋得住由外海直面而嚟嘅大浪衝擊。Andy 突然間話：幫我影返條潛水片喎。梗係好啦，不如試一試喺石罅間穿梭咯。哈哈，我終於有條東壩水底片啊！經一位獨木舟友嘅介紹，我哋先遊去附近嘅雷音洞。雖然係一個掘頭窿，但係都唔細㗎。係退出有垃圾啊！撞啱呢一浸咯。好咧。其實雷音洞呢個名堅唔堅，我哋都唔敢肯定。只係撞啱有湧浪過嚟嘅話，嗰種撞擊嘅迴響又真係好響㗎。而且仲有好多魚仔添啊！好啦，係時候出發去破邊洲。真係話咁快就到，呢度啲景緻真係靚爆鏡啊！啲水又清。就連啲雲都好新海誠㗎。我哋正喺度商量緊，既然都登岸啦，係咪都去登埋頂呢？嘿，與其想，不如做。放先，其實睇落去崎嶇。反而代表有好多級位同埋扶手位，行上去冇難度啦。雖然要單手自拍，會增添一啲障礙，但係慢慢行，平衡就容易得多啦。你睇
風景幾靚啊！再上高一啲，風勢就明顯增強得多啦。呢度係邊度？呢度有個人嗌我喎，喺邊度啊？見到 Kimi 覺得上面好似有好多險位，哈哈，其實呢都係攝影角度嚟嘅啫。我係 Kimi。對於真正嘅險位，我向來都會保持最後一步嘅距離嘅。靠近山頂嘅尾段，條路就漸趨平坦啦。行快兩步就到頂啦！哇，視野啊幾開揚啊，真係好值得認認真真咁環迴拍攝一下。啲沙漠行緊出嚟咁樣。由於登頂屬於旅程嘅規劃以外，都係喳喳林落山，以免耽誤行程啦。喂，你哋 ready 未啊？準備好嘅話就落水啦，但又唔使急，趁住人潮散去，大家不妨慢慢整理，因為呢一刻成個海都係你哋㗎喇。開啟穿越破邊水道嘅旅程。咦？ Kimi 似乎仲未熟練喺逆流之下前進喎。冇所謂啦，反正都係 hea 玩，時間多的是呢。啊，呢個畫面用嚟做旅遊宣傳海報都不為過啊！真係穿越破邊水道啦，今次。繼續去定點啊？好攰啊！Kimi 都唔敢唞，諗住等埋你一齊過嚟啊！唞一唞，睇下魚仔先。真心讚，我哋兩公婆好少有一齊浮潛嘅影片嘅。Andy， 等我都幫你影返輯有頭有尾、有樣睇嘅穿越片啦。其實水道嘅水底都好靚㗎，不過要注意，附近沿岸都鋪滿咗好多海膽，登陸上岸時要特別小心啊！掟個彎就到達孖洞啦，今日嘅重頭戲啊！
遠觀破邊孖洞就更有氣勢啦。唉，真係開口做，我自己都俾海膽吉親嘅。不過冇有怕嘅，我哋向來準備充足，架撐齊備，慢慢撩啦。但咁靚嘅景，梗係要影返張啦。咦？呢位靚仔姿勢奇特，想影咩啊？哦，原來要隔後邊嘅風琴啤，睇下效果，正。嗌多次啊！而家30-40度啫，好凍啊！呢個位唔係講笑啊！你話佢講風涼話，真係凍㗎，唔係講笑啊！入洞前視察下兩邊環境先。好勁啊！突然之間，適逢陣風強勁，浪濤激盪，我哋考慮咗一陣，最終都係選擇按行程入洞。計劃是咁的，先由右邊洞入，然後左邊洞出。因為我哋留意到大浪與大浪之間會有一個微妙嘅細浪間隙，我哋趁住大浪尾段出發，爭取更多時間喺小浪期間穿越孖洞。咪以為我哋揸住部手機影嘢，就好似好輕鬆咁樣啊！其實心情都好鬼緊張嘅。正如之前所料，入咗洞之後，啲浪開始減弱。講到底，都係有風險嘅活動。呢一刻，相互照應就比一切都重要啦！哇哇哇，靚到啊，好似外國溶洞紀錄片咁樣啊！正。Andy 就好心急咁樣穿過隔離洞。哇！我哋冇大浪正過，我唔睇過啊！哈哈，兩條傻佬啊，竟然得意忘形咁留喺孖洞入邊吹水啊！真係奇觀，兩個洞口有兩種光芒，右邊係無遮擋嘅白光，左邊呢應該係風琴壁反射嘅黃光啦。哈哈，得戚得佢啊！有浪啊！我老婆婆依度叫惡魔之牙，哈哈，真係啊，靚到暈啊！不過係時候啟動逃走模式啦。
掙扎一輪之後，總算進入安全區域啦。趁住風浪減弱，都係盡快離開。有咁快得咁快，咋能上岸先算啊！好刺激啊！好過癮啊！真係好呢度。離開孖洞，我哋又去隔離嘅小孖洞。呢度名氣就唔大㗎喇。不過水位淺，仲有遮陰，啱晒嚟住宅用餐啦！飲下啤酒，食下冷麵。咁當然，梗係要食埋個 view 啦！好大隻蟹喎！開完餐，我哋向檢珠灣進發。途中有個暖水池，呢個角度雖然影唔晒佢嘅全景，但係就無損佢嘅翠綠通透。我哋決定喺度大休。隨着潮水退強，外邊嘅海水入唔到嚟，淺薄嘅池水就係咁樣慢慢俾太陽暖化。之前喺大小孖洞遭遇強風，濕住身吹風，真係凍到差唔多傷風。就係咁樣喺高溫暑熱之下，大家爭住曬太陽取暖。真係好搞笑！你影完㗎啦，唔使理我。我依家你哋悠哉游哉啫嘛。唉，玩到一身攰，翹起手，攤喺水面，真係瞓得着覺㗎。唞咗一陣，又係時候影下水底啦。哇！啲水啊，仲清過屋企個魚缸啊！有好多熱帶魚仔啊！當然唔淨止咁㗎，仲有好多珊瑚啊！走啦走啦，真係要哨啦！我哋喺檢珠灣登陸上岸，再經山路重返東壩，打個圖章印鑑，今日行程就100分圓滿結束啦！喜歡我哋遊記嘅話，歡迎留言交流，當然記得點讚同訂閱啊！拜拜。